今日咧，陳探長就嚟到中山市區帶大家睇翻個豪宅小區啊！咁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嘅遠洋新天地啦。咁呢個屋苑咧曾經高峰嘅時候都賣嘅2萬蚊左右1平方啊，咁而家就冧世價噶啦，11000幾就有得交易啦，而且係帶埋裝修嘅現樓啊！咁我哋呢邊嘅交樓標準咧都係非常之高噶，咁我哋嘅交標嘅話造價都去到3500蚊1平方噶，咁可以睇到呢邊全部都係現樓現進嘅狀態啦。咁前邊少少呢棟樓咧就係我哋一個咖啡廳同埋我哋一個城市嘅候機樓啦。咁喺呢個候機樓咧可以坐車翻我哋嘅珠海機場啦、深圳機場同埋廣州機場都 OK 噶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小區自帶一個香港直通巴士車站啦，可以坐翻我哋嘅香港荃灣啦同埋太子啊呢啲地方啊，亦都可以坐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呢邊噶啦。咁呢個屋苑咧，曾經都係攞過雙金獎噶，攞過我哋嘅尖天窯土木獎啦，同埋我小區花園嘅金獎嘅，所以講佢呢個小區花園係非常之靚仔噶。咁門口呢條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嘅博愛路，亦都係我哋中山市區一個核心路段嚟噶啦。咁往前走嘅話，大概係8分鐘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或者富逸城利和廣場呢邊嘅。所以講佢呢邊嘅周邊生活配套啊、商場啊都係非常之多嘅。咁樓下咧亦都有我哋自帶一個商業街啊，咩前大媽嗰啲茶餐廳啊、簡餐啊呢啲基本全部都有齊晒噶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去睇翻我哋小區花園先。咁而家咧就來到我哋嘅小區花園內部啦。咁呢一個咧就我成個小區嘅大門口嚟嘅。咁入到嚟嘅話，可以感受得到成個小區花園咧係非常之整齊、非常之靚仔嘅，樓間距又足夠闊，係咪？咁落到嚟呢度嘅話，一個8級嘅水台。我哋廣東人話齋係咪以水為財？咁成個花園嘅綠化率咧都達到43%嘅，都非常之高噶啦。而且咧，我哋小區配有泳池啦，有我哋嘅健身設施啊，呢啲基本都係樣樣齊全噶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去睇翻我哋嘅實體單位先。OK， 咁而家咧就嚟到實體樓呢邊啦。咁呢邊咧係2部電梯4個單位嘅，前邊2個咧就係125嘅，咁呢2個咧就係細少少嘅87平方3房1廁嘅。咁我哋睇翻細嘅先。咁呢邊就係03同埋04單位啦。咁呢個係04 2樓嘅咋。咁入到嚟嘅話，門口呢個實木門啊，同埋密碼鎖都係交樓標準嚟嘅。呢個門咧都係非常之厚實嘅，實木嘅。咁落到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開間嘅話就去到3.5米嘅，咁我哋客廳呢邊嘅全屋嘅中央空調啊，呢啲氛圍燈啊都係幫你做好咗噶啦。睇翻廚房呢邊，廚房咧就係一字排開嘅，咁呢啲燃氣爐啊、油煙機啊都係用翻我哋一個德國品牌嘅，咁呢邊嘅話就預留咗冰箱位置俾你嘅，咁呢啲櫃啊都係幫你做好噶啦。咁呢邊露台出到嚟係睇翻我哋小區花園嘅。咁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南向噶啦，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而家咧就喺2樓嘅位置，如果你買翻高少少嘅話，個景觀仲更加之靚仔啊。OK， 我哋睇下休息區呢邊。入到嚟休息區，第一個就係乾濕分離嘅洗手間，3電式嘅，都係一個眼見所得噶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咁呢間咧就係第一間客房。有埋全進送個飄窗，咁呢啲飄窗咧都係用翻我哋嘅大理石啊，呢啲空調啊都係幫你做好咗噶啦。呢間係人工房，即係佢呢條線劃開咧，呢一半面積咧係屬於全進送噶啦，呢邊咧就係人海保健嘅，嗰個面積係唔計房產證嘅，所以講佢呢邊嘅實用面積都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主人房呢度嘅衣櫃啊都係幫你做好咗噶，呢個質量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而且咧係睇翻我哋南向花園嘅，咁呢個飄窗位置咧係已經幫你駁咗噶啦。OK， 我哋睇下隔離嗰個125平方嘅，125嘅咧就係南北通透雙露台嘅。過嚟走廊呢邊，其實佢北向呢個方向嘅話都好靚仔噶，睇翻山景嘅。
呢度有一個走廊位置入到嚟嘅。咁呢啲位置咧，到時候都可以自己擺翻個下櫃都冇問題嘅。呢個玄關櫃都係幫你做好噶啦，同樣係實木門慢慢鎖嘅。咁入到嚟嘅話，呢個就係餐客廳啦。開間咧就接近4米咁闊嘅呢個客廳，可以睇到呢個花園都好靚仔。嗱，如果係買翻高少少樓層嘅話，睇到山景係靚仔好多嘅呢個。125 4房南北通雙露台，佢呢啲天花吊頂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呢度廚房就大少少，佢呢個廚房嘅話就有埋個明窗，非常之靚仔嘅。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咁呢邊露台嘅話正常就係擺洗衣機晾衫呢啲噶啦。呢個露台景觀就差少少，不過晾衫擺洗衣機就完全冇問題噶啦。咁呢邊休息區，呢個洗手間非常之大，呢個開間嘅話接近都有1.5米咁闊落噶啦，1.5米。呢度其中一間客房，佢呢邊全部嘅空調都係配備齊全噶啦，即係相當於你買翻落嚟嘅話就係簡單買啲家私家電就可以入住噶啦。呢邊全部都係原樓嘅，咁呢個空間咧都係盡送嘅，即係呢條線劃開就盡送空間嚟嘅。呢度第3間，最後間咧就係主人套房啦。呢個主人套房同樣都係幫你駁咗呢個飄窗噶啦。呢邊嘅話就衣櫃、衣帽間，咁佢呢個衣櫃、衣帽間咧都係幫你做得非常之靚仔嘅，可以關埋門 ，OK 噶啦。咁洗手間入邊嘅所有嘢，智能馬桶都係配備齊全俾你嘅。咁如果係呢個單位嘅話，總價就140幾萬就可以搞掂啦。啱先嗰個咧87平方嘅3房，總價嘅話就108萬都有得交易噶啦，而且係精裝原樓。咁你喺呢個位置出發嘅話，大概係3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深圳嘅灣口岸嗰邊咧，非常之方便，而且又係一個大嘅社區雙金井嘅項目，係咪？咁呢個盤咧都係非常之適合我哋香港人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過嚟揾阿陳探長實地睇樓。